我哋嚟到1號場嘅呢一邊，有大家都好中意嘅蘇東坡嘅前後赤壁賦。咁前面嗰篇就係呢個七月既往啦，蘇子與客呢個泛舟湖上啦，咁又去攞啲酒嚟飲啊，又去睇月光啊咁樣，亦都講到咧係呢個水與月嘅一個哲學，就估你睇佢哋嘅變或者唔變咁樣，呢個係蘇東坡一個好豁達嘅呢個人生哲學。去到後賦呢邊咧，就係到10月嗰陣時，佢就同兩個朋友咧就再重臨呢一個嘅赤壁。咁嗰陣時啊，天氣都凍啲啦，咁咧就佢哋去玩嗰陣時咧，就又講到又係飲酒啦，又捉到條魚啦。咁跟住咧佢哋爬山啦，就山高月少，水落石出。咁咧就佢兩個客人咧都唔上到山啊，佢自己就上咗去之後咧，哇！嗰啲風勢好勁啊咁樣。咁佢睇完之後，佢都落翻嚟啦。跟住咧就佢又好似發咗夢，見到一個道士同佢呢個問佢嘢啊、傾偈啊咁樣。